有冇人知右手邊啲花曬乾淨有咩用呢？做人冇夢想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呢？有個靚仔喺度做健身直播啊！隻貓好肥啊！原來呢度上去先。終於到咗手指山上嘅鳳萍亭啦！翻落去啦，呢個咧就洲仔亭，落去睇下係咩嚟？冇錯，上網揾到呢度叫做天涯海角。都係嗰個。其實都幾靚嘅，呢個右轉呢邊，應該去馬去另一個。食返排朱古力頂下肚先。呢嚿就係烏龜石啦，似唔似見仁見智啦。輕舟小貨。有冇飲？加烈豬泡飯咖喱汁凍檸茶。坐船出發去長洲啦！第一站先到梅窩碼頭，跟住到芝麻灣碼頭，大約1個鐘頭嘅船程就到長洲啦。第一時間買返杯雪糕食下先，再食埋長洲最出名嘅大粒魚蛋。